藝員、歌手同埋嘉賓上台影張大合照先。首先有請信和集團資產管理董事蔡碧琳女士、電視廣播有限公司商務營運總經理蕭世和先生、信和集團租務部副總經理梁以明小姐、市場及營業部營業副總監黎俊生先生，歡迎晒！仲有我哋所有嘅藝員朋友同埋歌手們。歡迎晒咁多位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就會請大家一齊叫一個口號嘅，咁就嚟迎接全運會倒數7日嘅，咁等陣教一教大家啊 ！Thank you， 歡迎晒咁多位藝員朋友嘅，亦都多謝晒紅 Sir，Thank you。係啦，我哋排靚呢個陣先。好啦，咁等陣咧，我哋有個口號想大家一齊講嘅，但係我哋而家要張合照先啊。要親密少少，但係停唔得，停唔得。得，伸過嚟左手邊一步，左手邊一步 ，OK， 嚟望住前面中間嘅攝影師。好，跟住我哋有左手邊，好，右手邊，仲有一張中間嚟多次。好啦，係時候我哋一齊嗌口號咯喎。嗱，俾大家練一練先，個口號咧就係第15屆全國運動會 TVB 與你延續全運精神。OK 嘅，我哋一齊嘅。相信 OK 嘅。第15屆全國運動會 TVB 與你延續全運精神，冇錯。咁我哋3、2、1就一齊嗌呢句口號噶咯喎。咁我哋嘅全部朋友咧幫我哋錄影添㗎嚇。嚟啦！嚟咯！3、2、1，第15屆全國運動會 TVB 與你延續全運精神。Thank you。唔該晒咁多位喺呢度咧，我哋再一次多謝晒全力支持今日活動嘅奧海城2期啦，令到今日咧我哋嘅活動咧先能夠順利舉行啊！咁同時亦要多謝咧在場所有嘅粉絲朋友嚟到支持，多謝咁多位現場嘅同事同埋記者朋友出席啊！嗱，大家記住啦，喺嚟緊奧海城睇賽事啦，咁啊支持港隊運動員咧旗開得勝啦，咁啊繼續為港隊爭光啦，咁啊再有港隊奪金，信和集團就會加碼再送飲品券，係齊撐運動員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咧可以有請主禮嘉賓咧，可以落台休息一陣啦，係啦。咁我哋藝員歌手朋友咧，同埋紅 Sir 都留一留步啊 ！Thank you， 唔該晒，唔該晒咁多位主禮嘉賓。紅 Sir 呢部戰車啊！我再嚟張大合照啦，我哋係。同埋部戰車一齊影張大合照，我哋親密少少啊又。嚟啦喎！好，中間。好，跟住之後我哋左手邊。好，右手邊。嚟多張中間嘅，唔該，中間。好啦，多謝晒所有嘅現場觀眾嚟到支持我哋咧，亦都多謝晒所有藝員同事。呢個時候咧，我諗我哋嘅活動咧都嚟到尾聲啦。再一次多謝晒各位，我哋之後再同大家見面。記得嚟到奧海城2期咧睇我哋全運直播支持香港運動員啦，同埋當然要睇我哋 TVB 啦。Thank you。好，咁啊，可能呢個時候咧，全部朋友都有訪問嘅環節咧，就揾翻藝員同事啦。咁我哋交俾全部朋友啦。係啦。唔該晒咁多位。